係嘛？啊，set 緊佢唔好喐，剪出嚟啫嘛。你嚟啦。哇！呢個黐架嘅。換一壺茶先。唔使，得。豆有啲。好。阿餅錢你㗎？你冇錢唔該。買茶咁次次都唔俾錢點得㗎？大佬唔好玩啦，唔睬你啊！我唔睬你啊！你成日叫我問佢幾錢？我一眼俾錢得啦，我袋冇錢啊嘛！屌，我袋冇錢啊嘛！我成日都唔肯要錢啊！屌廢話啦，老闆，俾我啲水咧，嗰啲茶咧，喺嗰度隔離。我知喎，喺邊度？呢支我誒搞沙士嗰啲啊，咩 size 啊？係嗰啲氣泡水啊，係咩？啊啲送味嚟啊！你講咩啊？聽唔明，唔好意思。無糖可樂。佢飲乜城市嗰啲佢一定要飲無糖可樂。有人先啦。好，大佬，靠山食山，靠水食水。今日嚟到珠海乜靠抄啊？北山呢度咧係一個咩啊？嗰啲叫做文化保護係咪啊？城市改造。係啦，城市改造啊！咁啊，呢啲鋪呢度有5間嘅組屋合成係咪？記住提呢幾句説話，開信白啊！最緊要就咩？靠水，亦都獨一無二嘅水。呢個環境幾好嘅，所有廣東嗰啲建築藝術都有。佛山啲雕塑啊，嗰啲陶瓷啦、磚雕啦、木雕啦都齊齊。其實係幾好嘅，又可以食，又可以玩，又可以影相。真係喺一個咁好嘅氛圍底下食靚嘢，真係冇得彈。唉，唔使冇問題㗎，叫正常啊啲嘢。好自然㗎，唔好趕後邊啲人啊，千祈唔好趕。好，收到。这边的同事全部正常工作，不用维姐这边看啊，正常现象。我有開機先㗎咯喎。得，我嘅。得擺。得啦，我嗌開機先嚇，解飽啲嘢先。得，你講，得啦，冇問題。好，準備。OK。3、2、1，滔哥。大家好啊！嗱，我成日都講啦，靠山食山，靠水食水。今日咧嚟到珠海，咁啊當然係食鹹淡水喎，海鮮啦，係嘛？尤其是啲自然生態嘢，呢啲唔係養殖㗎。嗱，仲有喺咁靚嘅環境下邊，呢度咧係由5間舊屋去改造出嚟嘅。如果你各位中意嗰啲古建築嘅朋友咧，尤其嚟到呢度咧，你睇磚雕又有，瓷雕又有，公仔啊，佛山嘅瓷做嘅公仔亦都有，土雕亦都有。樣都有喺呢度。嗱，你不但只係可以滿足你視覺上嘅享受，亦都可以一爆你嘅口福。你睇幾靚嘅油啊！你睇豐厚，你睇下成隻蝦。呢啲咧就係沙，本身嚟講咧係鮮甜到不得了㗎。乜嘢都唔使點都得㗎。不過當然，如果你點少豉油咧，就增加佢味道提鮮咁解嘅啫。尤其啲灼到啱熟，你睇下嗱，哇！呢啲攞嚟做鮮蝦雲吞麵啊，不得了喎！可以話真係。滔哥係咪細隻咗少少啊？唔細㗎，嗱呢啲咧先係正常㗎，大隻嗰啲咧係深水蝦，唔係呢啲先係啱㗎。哇！爽脆啊，咬佢，唰一聲啊！我哋點樣揀蝦咧，滔哥？你睇啲蝦，你睇啲蝦唔係啲長鬚嚟喎，你睇下，
啊，直成你睇下，個殼係有油質喺度啊！你睇下，呢啲係本灣出嘅嗱，呢啲因為佢浮游生物多，所以啲蝦喺體入邊咧，佢就有足夠嘅食物，有天然嘅食物，所以你出嚟嘅蝦咧爽脆㗎。嗱，本地人咧就一個中意做點豉油，另外一個中意咧點咩？點薑蓉啊！廣脆啊！哇，好靚！其實滔哥啊，點解我哋要嚟呢度食蝦咧？啲蝦又唔係大隻。因為咧，呢啲蝦咧，如果你都經過運送之後咧，變咗冰鮮蝦嘅時候咧，就失晒個原意啦。因為呢啲隻隻都係生嚟到灼嘅，你睇佢淨係咁啊就未彎曲，就你知道係生灼嘅。滔哥呢邊。死蝦嚟㗎嗱，呢啲。滔哥呢邊。啊，食就食新鮮啦。打漏水。係，啊呢個點豉油㗎？哇，講句不得了喎！好停。好，夠啊！下一個菜。喂，你哋試下。快拎過，拎過隔離。冇得頂啊！真係。拎過隔離。嗰個菜嚟咗先。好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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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。換咗幾落去？換咗幾？我依家都係啊！我如果買唔到，我自己買嗰啲水族嗰啲識喐，起碼新鮮嘛。同嗰啲湛江養啲長都係識得。我想表達咧，咁細隻蝦咧，爽、甜、鮮咧，呢個重點，唔好成日即係我感覺啊，唔好成日話俾乜嘢叫大蝦叫好食嘅，即係我哋一定有俾呢樣嘢，因為呢啲叫新鮮，好唔好？一陣間上個碟餸再講少總結呢度，跟住第碟餸，第碟咩嚟㗎？大佬？第二啲係嗰張紙，白紙雞。好攰。轉過俾佢哋啦。靚仔啊！靚仔啊，幾廿歲仲靚仔啊！你啊靚仔，點啊啲生意好唔好啊？而家中東打仗嗰超中東打仗，我哋靠測試啊！睇下你做歐洲嘅，啲，真係好多人真係。咪做歐洲咯，大佬，你做歐洲嘛，關咩事啊？點啊隻雞？嚟緊，sorry。切緊。嗱，因為佢哋對隻雞嚟講咧，真係可以話齋，冇一隻靚雞能夠飛出廣東㗎，係嘛咧？即係好有要求係咪應該咁講？好有要求。啊！香港冇辦法啦，淨係食冰鮮雞嚇。更靚個雞嗰啲冰鮮完咧，都係得個笑字。哇！係咁好嘢。最好食邊嚿？咩嗱？最滑嘅呢啲，最滑嘅。乾葱頭好食，仲好薑蓉。好，停，唞啲機。好。停一停，得啦，大佬。誒，佢俾人咪食咗數，食咗。好得，食咗啲蝦先啦，趁熱啦。冇晒。趁熱，得，冇事。食啊！食嘢先啦，唞先。你嗰個入咗水啊？咁有咩辦法咧？係咪應該可以俾人整翻咧？就係呢個鏡頭入咗水，其他都冇。幾時入都唔知。嗰陣時係邊個買噶嘛？你知呢部嘢。我知啊，有。算啦，有嘅。唔係，你記住唔好長開就得啦。你影個梳咧就冇問題嘅。啊，有嘅。問題啊，佢。咁點啊？抌咗嘅。開做咩？你冇拎去整啊！唔好玩啊！而家呢啲仲值錢咩？哇！好嘢真係。好嘢。第二碟餸先拎起走啊，係嘛？等嚟多碟，再咁樣持續菜喺度。好注意。喂，媽咪。食咗先啦，唔好等下數，食咗先啦。哇！呢隻雞真係冇得頂咁嘅，個皮薄脆嘅。哦。好啦，嗱頭先冇講，好似頭先咁，我哋接第二碟餸咧，講翻之前少少，俾人感覺到，咁我剪出嚟咧，嗰個連接性就靚仔啦。
第三個餸食咩啊？就到。喂 ，Dam 食嘢啊！啲蝦凍咗唔好食啊！咩？識鬼佢我！哇！哦，叫話估到。好費力。其實講老實嗰句咧，有時係一個係司徒。咩啊？獅頭魚啊？得嗱，好似頭先咁得唔得？好似頭先咁喺嗰邊攞，呢邊上完，我會叫你去攞就得啦。好嘅。褪啲碟過去，咁個感覺會一碟跟一碟啊嘛，啱唔啱啊？好唔好？唔該你。好嘅，好嘅。感謝感謝。多謝你。感謝感謝感謝。游水出嚟啦！係咪我哋㗎？係啊，司徒唔係。呢個唔係我哋啊？呢個唔係獅頭魚咩？誒？哦，呢個叫咩魚啊？哦，呢個叫白鴿魚啊？係。哦。白鴿魚有啲人去煮咧。哦，哇，好嘢喎嗰啲。係啊，花魚。好有營養喎嗰啲。我哋有冇得食啊？而家白鴿魚，大佬。而家嚟啦。好，得，擺低。獅頭魚。好，冇問題。八卦啫，我唔識，試下。好，拎起佢，係啦。好，搞掂，係咪？OK OK。咁呢個誒，唔係，得㗎，佢知㗎啦。好，大佬準備開始，3、2、1。哇！咁大條個黃皮頭啊！哇！香港真係少有啊，真係啊！不過講話時話，哇！呢隻沙蘭雞地區用亂啊，真係喎！今日阿豪啊，真係好好，做真係揀得相當好，下次都要點翻佢啊！嗱，黃皮頭咧，好多人咧就點樣食嘅咧？個個咧第一住嚟講咧，梗係咧就叉咗面嗰啲肉，剩翻咧側邊嗰啲骨啊，剩嗰啲咧就擺咗喺嗰度啦。嗱，正式食黃皮頭應該點樣食法咧？我哋就咁樣食嘅，成條上。嗱，首先食獅頭魚咧，整個頭先。水汁先，跟住咧攞個筷子個尾搞咗佢，嗱個液器攞個筷子嗱咁樣嗱。咁啊啲骨咧就咬咗啦，跟住打埋碟呢度，
入邊咧，佢仲有一個膠喺度嘅嗱。嗱，呢個膠好好食㗎。嗱，然後咧咬埋嗰啲液嘅。嗱，最後咧，下期食埋佢。剩翻落嚟嗰啲咧，嗱，崩起佢，你睇嗱，咁樣咧，我嚟餵細路仔得㗎啦，一啲骨都冇喎。你睇下嗱，全部就係肉嚟㗎啦，全部就係肉嚟㗎啦嗱。但係出邊人食咧就唔係，淨係食咗上邊嘅兩塊肉，呢嘢佢食埋下邊咧啲肉，剩翻落嚟嗰啲咧就全部唔食，嘥晒啲嘢。唉，你睇下。OK。其實啲機會算啦，唔係太長個。哇！唔好你。喂，做咩？隻手，快啲食嘢。唔好，用咗唔好食。阿嫂，你哋。阿大佬講到隻雞咁，你唔食，你唔好話俾我聽嚇。快啲俾啲評語我。哇！啲鮮味好唔好啊？食啊，阿姐。